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嘅呢個就係橙色嘅石榴石嚟嘅，係啦。咁通常見啦，都係啲酒紅色啊，或者紫牙菇嗰隻紫紅色嘅。咁橙色嘅石榴石咧都比較少見啦。嗱，咁靚就靚在，仲要係咁透嘅噃，係啦，睇到咧。好，咁石榴石啱啲咩人戴咧？咁其實最啱嘅、最適合嘅就係女士佩戴啦，因為咧佢如果血氣不足嘅話咧，佢可以幫助你提升下啲血液循環啦，咁樣嘅係啦。如果經常疲勞嘅，都可以幫你恢復下體力，同埋增強下自信啦，仲有增強呢個個人魅力咁樣嘅係啦。咁佢咧就係可以幫埋大家嘅，其實可以吸引下異性啦，因為增強咗魅力先啦。好，咁我度一度俾大家睇下石榴石嘅參數先，10mm，好準喎。好啦，試埋上手俾大家望一望，係啦，都可以㗎，係啦。雖然話唔係我哋健康嗰隻酒紅色，但係佢戴上手都唔差嘅，係啦。好，咁今日介紹嘅呢條就係橙石榴石啦。好，希望大家中意，可以 like 同 share 我哋呢條片啦。咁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